大學老師嚟嘅。OK， 係今日葉牧師叫我嚟分享咁樣我叫做林心文，喺建道讀第2年嘅 MDiv。咁我哋先睇呢個Jason Silver 嘅呢首歌啦。唔係佢單單教你感受。According to human tradition, according to the elemental spirits of the world, and not according to Christ. Born in the fullness of deity, dwells bodily and human filled in Him, who is the head of all rule and authority. In Him you were circumcised, accomplished without hands, by putting off the body of the flesh, by the circumcision of Christ, having been buried with Him in baptism, in which you also raised with Him through faith, in the powerful working of God, who raised Him from the 揀呢首咧，因為而家好多 AI 歌啊，因為自己作嘅，佢都排擠 AI 嘅。God made alive together with Him and forgave us all our trespasses, by canceling our debt, accusing legal demands. He set aside mammon into the cross, placed on His rulers and authorities, put down to open shame and to shame, by triumphing over them in Him, by putting off the body of flesh, by the circumcision of Christ, having been buried with Him in baptism, in which you also raised with Him in faith, in the powerful working of God, who raised Him from the dead.好，我哋先做個祈禱啊！我會用普通話來禱告。親愛的主，我們感謝你今天早上帶領我們在一起。天父，我們懇求主你的話語帶領我們，讓我們能夠明白你的話，也幫助孩子等一下分享的時候能夠把這個課能夠講得清楚明白。也求主在每個人的心裡面動工。讓我們能夠明白你的話語，奉靠耶穌基督的聖名，阿門。OK。
所以今日就係第4章啊。咁啊，我哋好多時候睇文法聖經嗰個 version Bible 嘅時候，有好多嘅 strike off verb。strike off 就係佢畫一行，畫一行。咁啊，嗰個係咩意思咧？通常就係話佢嘅嗰個字係 is、am、are、be or become or has or have。遇到呢啲嘅時候咧，我哋點解嚴牧師嗰度畫一行，畫一行就話唔好去睇，我哋要 emphasize 佢後邊嘅嗰一句。後邊嗰一句通常佢嘅 noun 或者係佢嘅 adjective， 佢嘅名詞或者佢嘅形容詞係或者係嗰個 participle 係最重要嘅，所以就需要咁。好似我哋曾經讀過嘅嗰個esteem 就係畫咗嘅，咁就後邊咧就睇到佢係講不偏待人。咁另外一個就係畫咗嘅，咁就係叫我哋要基督可以居首位。然之後就係呢啲就係嗰啲 example 就係全部喺歌羅西書裏邊揾得到嘅呢啲，所以就記住就如果你睇個文法聖經有畫一行，咁就睇後邊嘅 noun verb 或者係 participle。咁我就將上一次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同你哋一齊學嘅，所以但係就準備嘅時候咧就要消化。咁消化嘅時候就睇到 OK 好重要嘅就係呢個 imperative 就係 VM 用 capital 嚟形容嘅。咁另外一個就係 hina plus subjunctive 就係 VS。咁另外一個降一個層次咧就係重要就係要嘅就係 indicative 嘅就 VI。同埋嗰個 VN infinitive， 再降多一個就係嗰個 participle。咁呢啲遲啲應該 PPT 都可以俾到你哋嘅，所以你哋可以影或者係等 PPT 都得。咁我就仲有就係喺好多嘅字後邊咧，如果有呢啲WAIT。嗰個 W 就係 when, whom, whatever, which, who, which, whenever, whether 呢啲字嘅後邊基本上將頭先我哋覺得好重要嘅就變成重要，如果係重要嘅就變成次要，就降一級咁樣。另外 S 呢個 A 嘅都係。As like that 或者係 according all 呢啲都係。另外呢個 I 就係嗰個 if or if ever 都係。最後就係呢個 T 嘅部分就係 though or though 或者係 since 都係。咁如果睇翻呢個3個位置咧，我就用佢。因為你哋都有呢個 Scripture for All 呢個 print up， 你去 Scripture for All 可以隨時可以 print 一個 chapter 出嚟嘅。咁通常我就會畫，如果你有 color pen 就可以畫 VM， 我就用呢個嚟畫，或者係 hina plus VS 我就咁樣畫。所以紅色之後咧。令到下一個就係要嘅，我就將佢畫黑色啦。再畫就越嚟越降低咯。咁樣如果遇到 WAIT， 對唔住，我加個 S， 呢個將個 S 攞走。Since 如果遇到咁嘅話，有 hina plus VS， 佢就降低啦，就唔係好重要啦。同埋如果係
呢啲 VIVN 嘅遇到咁嘅情況咧，都係降一級。呢個就基本上就係降一級，就唔重要啦。所以咁嘅 concept， 所以大家要知道啦。咁我哋就開始睇呢個第4章嘅第1節。我哋先讀呢個中文聖經啦，第1節，一齊讀，1、2、3。你們作主人的，要公公平平地待僕人，因為知道你們也有一位在天上。OK， 所以我就基本上如果睇落去，就第一個出呢個 VM 嘅就係咁嘅呢個字係代，係咪？代。咁後邊有一個 VP 我哋就咁樣，我就咁樣畫。然之後咧就有嗰個 haughty 就係what that 咁嘅意思嗬。然之後後邊就有一個 strike off。咁 strike off 嘅時候你就唔睇佢睇，雖然呢個 strike off 嘅係 VI 係咪？但係佢係 strike off 嘅，你就睇佢後邊嗰個。後邊嗰個就係講 master 就係主。點解我哋需要同嗰個奴僕人有好嘅咁嘅關係咧？因為我哋有同一個主，所以呢度都睇到個主係重要嘅。咁再下一個咧，你就係睇到呢個係就 VM。未讀啊定？未讀 ，sorry， 呢個第二節啦 ，OK， 所以第1節就基本上俾我睇到重要嘅就係呢啲你哋需要我哋需要知道嘅。咁我哋再讀第2節啦。你們要行事禱告，在此警醒感恩。OK， 第2節，咁我就睇到呢個第2節就第一個係VM 喺呢度就懇切。咁再下一個就係 participle 啦，咁就用呢個 dotted 嘅嚟畫。咁就佢基本上第2節就係呢兩個啦。咁而家去到第3節，我哋一齊讀。也要為我們禱告，求神給我們開傳道的門，讓依講基督的道理。好，第3節咧，第一個字就係一個 VP， 然之後我哋睇到一個 Hina， 每一次睇到 Hina 嘅時候咧 ，that means Hina 後邊一定有一個乜嘢？一個 part 即係呢個 VS。出嚟 subjunctive 一定會出嚟，就係、你睇到一定嘅 ，OK，Hina 之後一定有 subjunctive。咁呢個 subjunctive 咧就俾我哋睇到係開嚇，然之後再下一個就係一個 VN。然之後，最後咧就有一個 VI， 就咁樣可以畫就清楚可以睇得到。OK， 所以呢個係第3節俾我哋睇到嘅。咁而家我哋再去第4節啦，我哋一齊讀。OK， 咁第4節第一個字就係 Hina 啦，所以 Hina 後邊一定有乜嘢 ？VS 一定要會出 VS， 咁就出啦 VS。然之後
呢度就係顯明或者係中文聖經叫做發明出來嚇，發明出來啊 ，reveal，OK， 咁manifest， 下一個咧就係 VI。超嘅 S， 哦，因為個 S， 所以都應該超 OK， 所以超啊，上面嗰個我 which I miss out 啦。 which 嗰個咧，啱上面嗰個又係超㗎，係啊，係喎，我冇睇到呢度有一個 which 係咪？係啊，所以呢個都應該係 dotted 啊，呢個 S 都係呢個都係 dotted 啦，就超啦。改咗俾我哋。遲啲改咗再先至發俾你哋啊。OK， 所以呢兩個就次要嘅，因為前邊有個 WAIT 嘅嗰個 function 就降低啦。好，咁就4章5節，我哋再一齊讀啦。你們要愛惜光陰，用智慧與愛人交往。OK， 咁第三個字就係一個 VM 就係交往，係咪？同人哋交往。然之後後邊有一個 VP 啦，哦。好，咁第6節一齊讀啦。你哋嘅言語要常常帶着氣味，好像容易調和，就可知道該怎樣回答各人。OK， 會唔會太快啊？唔會啊 ，OK。咁第一個呢度係 participle VP 啦，VP 出現，然之後咧就有一個 VN 喺前邊呢度出現，仲有一個 VI 出現，最後一個 VN 出現。後邊嗰兩個 VI 同 VN 咧就 cancel 咗，因為個 how 即係第二 last line 第二個字 POS 呢度 last line 第二個字，最尾嗰行， last line 第二個字。最尾嗰行。哦，呢個 how 都係一個pause，OK， 所以呢啲都要改，係啊，所以呢兩個都降低嚇，降錄晒一級，都係錄晒。係啊 ，OK。OK， 咁去到第7節，我哋一齊讀。好，咁同樣呢度有一個 or 係咪？呢個都應該降嚇。就唔應該係 solid line 嘅 dotted line， 唔係呢個啱嘅，係咪？因為點解咧？第4章7節嘅呢啲人嘅呢啲所有人，所以呢個 all 唔會影響佢 ，OK 嘅。all 唔係嘅，all 就係 all 就係 all， 呢一切嘅人要知道咁樣。 OK， 呢個啱嘅。呢個啱嘅 ，OK。我錄晒啱唔啱㗎啦，翻嚟你講。好，咁我哋去到第8節，一齊讀。好，第8節。第一個咧就有一個 whom 喺嗰度，所以就呢個 dotted 嘅 function 就出嚟啦。所以後邊 VI 都降低啦嚇。然之後又睇到一個 hina 出嚟啦。呢個 hina 後邊就有一個 subjunctive 一定出。OK， 咁呢度好奇怪，
佢又出第二個 subjunctive， 咁係因為呢個 n 就基本上 double 佢係咪？所以嗰個 n function like a subjunctive 嘅開始啊，同 hina 一樣嘅意思。 double purpose 啊，所以呢度呢個 n 都同 subjunctive 係一樣嘅意思啦。哦，所以佢後邊個 subjunctive 都係重要嘅。咁啊，所以呢個第一個 subjunctive 就係知道啦，第二個 subjunctive 就係安慰啊，安慰。好，咁我哋去到第9節，一齊讀。好，咁最後呢邊就一個 who。所以 who 就影響下一個 vi 就變成 object 啦，降一級。然之後呢個vi 就重要嘅。OK， 第10節，我哋一齊讀。好，第10節，咁第一個 vi 要晚安啦，然之後後邊第項呢度就有一個 whom， 咁 whom 嘅後邊呢個 vi 就降一級啊，然之後仲有一個 if ever。所以後邊呢個 vs 呢度有一個 subjunctive vs， 但係都降低啦嚇。因為冇2443，呢個 vs 啊，呢個 subjunctive 冇2443。佢冇 hina 喺前邊啦，所以就降低啦嚇。一半一半。OK， 但係最後呢度有一個 vm， 一個 imperative。呢個應該原文冇嘅。即係加落去。加。所以你睇嘅翻譯嗰陣時咧就冇咗咯。有冇啊？翻譯都有有啊。括字嘛係咪啊？括字即時冇。咁即係做最古個原文咧就冇啦，因為呢啲咧有好多free 嘅script 嘅，因為嗰陣時好多千百個 script。因為揾到最早咧，所以 archaeology 咧好重要嘅，冇呢個。嗯。咁而家佢括字又係。括字先冇。唔係括住，即係冇呢句説話嘅根本就係。可以有原理。基本上可以嚟。就俾你知道，之前係冇嘅，而家有。之後有人寫上去咯，即係好似你自己有本聖經，你寫個注釋喺度咁解。咁啲人100年後揾到話，哦呢度有嗰個都抄低埋。即是我寫封信，咁最後咧阿 Jane 睇口問 hello 咁啊，啲咁啊。OK， 所以呢個 VM 就接待啦OK， 我哋去到11節，我哋一齊讀。耶穌奉國的人中，只有這3個人是為神的國與我一同做工的，也是叫我心裏得安慰的。OK， 咁呢個耶穌耶穌其實英文就係基本上就係 Jesus 咁第一個 VP 就係呢個第4個字，然之後仲有一個 VP， 最後一行就係一個who，
所以 who 嘅後邊有一個 VI 都降級啦。啊，點解你激到呼正話嗰 which 你激唔到嘅 miss up ？miss 啊！我話又得喎，呢個呼又得喎，你識喎，which 你又唔識。係啊。OK， 所以就基本上就呢3個啦，11節。好。然後佢都講一講咧，啊個 VP 之前的咧，睇唔睇到啊？的咧就變咗 adjective 㗎啦， VP 之前嘅變咗一個人。substantive 變咗人㗎啦，有 the 咧就變咗 the swimming person 咧就變咗 the swimmer 㗎啦 ，the saying person 咧就 the speaker， 係咁諗就得㗎啦。點解noun adjective 人物化。OK， 好，好，咁去到12節，一齊讀。有你們那裏的人作基督耶穌僕人的，不他問你們安，他在禱告之間，常為你們竭力地祈求，願你們在神一切的旨意上得以完全，信心充足，能站立得穩。好，咁第一個字咧就係一個 VI 晚安然之後第二行就有一個 VP， 然之後第二行後邊就出咗一個 Hina， 所以 Hina 之後咧就 expect 有一個 subjunctive， 然之後仲有一個 VP， 所以呢個係12節。好，個 VP 咧通常用 how 先嘅。第一咧就係去如何去為你哋爭第二咧就係去 how 咧，佢係點 greet 你咧？佢啲人咧就係 having been filled with every， 所以就解釋嗰個 VI。VI 之後要做可以佢做嘅嘢，用個 VP 嚟代表。好，我哋去13節，一齊讀啦。他為你們和大家，並他我的弟兄多多的苦，這是我可以給他作見證的。好，第13節第一個字就係 VI。VI 之後咧有一個加都係重要嘅，就係話個原因係因為，所以我就咁樣 mark 咗佢。Haughty 都係，咁有一個 strike off 嘅 verb 就係呢個 is having。咁 is having 嘅後邊咧呢個字就特別，因為我睇嗰個NA28咧，唔係呢個字。係咩嚟㗎NA28係 toy pronoun 啊。咁你教佢哋用 Bible Hub 啦。嚇？應該教佢。OK， 咁但係呢度就變成 boiling zeal， 所以嗰個意思係唔係好一樣啊？然之後跟住OK， 所以基本上係呢個 now 係重要嘅，但係喺呢個 NA28 係Greek 嘅一個比較最新嘅嗰個 version， 就唔係呢個字啦，佢係另外一個字，就係 toil， 就係勞苦嘅意思。OK， 所以呢個13節好咁我哋去下一個就14節，我哋一齊讀。所親愛的醫生路加和提曼的
好，14節，第一個係 VI， 都係 greeting 咯 ，greet， 就係淨係呢個字啦，14節。我哋再睇15節，一齊讀15節。請問到大家的經和文化，他的教會我。15節第一個字VM 命令嘅，就係咁15節。但係我睇，雖然呢度有一個 according to， 但係佢後邊係冇 verb 嘅，所以呢個就唔理啦。第16節，我哋一齊讀。你們面對這書信，連交不到大家的教會，叫他們也你們也做到大家和的書信。咁16節嘅開始呢度咧就一個 hotton， 就 whenever。咁佢第3個字係個 vs， 呢個都變成唔重要啦。之後咧有一個 vm。然之後出 hina， 咁就 expect 有一個 vs 要出現，個 vs 就係掛念嘅念哦。唔係，對唔住，係念書嘅念。OK，read。OK， 然之後有一個。再一個 hina 出現，然之後最後有一個maybe reading， 都係讀嚇，叫佢讀。所以呢度呢個 verse 就出現2個 hina。唔同人。OK。啱嘅， 16。咁第17節。我哋一齊讀。基部説：務要謹慎，盡你從主所受的職分。好。咁第二個字就係 VM。然之後又有一個 VM。之後有一個 which。咁呢個VI 就唔重要啦，仲有一個 hina， 最後有一個 VS。OK。所以第一個呢度係 should 嚇，第一個 VM 係 should， 然之後就謹慎，好，然之後呢個最後一個係盡職分盡。OK， 第18節最後一節啦，我哋一齊讀。我好充分的你們要紀念我的工作所，願因為常與你們在。OK， 咁第一行裏邊有一個 VM 紀念，然之後後邊呢度就係一個written。所以就基本上
係咁樣，我就撈了2個3個好似。等陣間我會改咗之後再發 PPT 俾你哋。咁啊，歌羅西書嘅第4章咧，嗰個段落，你睇到前邊開始冇第一節，因為呢個第一節咧，通常嘅人都會將佢 group 喺第3章嗰度講咗啦。因為呢個就係同嗰個僕人同埋主人嘅關係啦，所以就第4章2節呢度開始就講專心祈禱啦，然之後點用智慧對待壞人，然之後就係佢推薦介紹呢兩個，一個係推基古同埋阿尼斯姆呢兩個人，然之後就同其他嘅同工問安啦，同佢嗰個地方嘅人問安。最後保羅就話：我親筆寫嚟問安。大家都需要知道呢個歌羅西書，保羅嗰陣時係做乜嘢？坐等監呵，所以就可能都寫都有困難，可能係另外一個人幫佢寫，但係佢最後簽名或者係寫最後一句咁樣簽筆嘅，同佢哋問安。咁後邊呢度咧就有一啲問呢啲人嘅 background， 呢個都有一啲我就睇到呢個有一個 slide， 其他人做嘅唔係我做嘅，我覺得唔錯就放喺呢度。所以今日嘅 sharing 我就 share 到呢度。仲有內容咧，冇難係咁難。冇，所以要交俾你。好，留低嗰個炮輝。OK， 好。好，大家鼓勵下先。好啊，感恩係咪啊？咁你話如果我哋多啲神學生咧，有機會 practice 咁咧，喺教會畢咗業咧，侍奉都好唔好啊？好啊嚇！咁正話有人時常問過我嘅，點解我哋嘅教會教查經落嘛係咪啊？冇呢樣嘢啫嚇！即係我覺得就係任何查經咧就缺咗呢樣嘢，但係又唔可以講人哋缺喎，因為普通查經係咁噶嘛。但係如果俾咗你一個新嘅 level 咧，升到咧就頂㗎啦嚇！所以你而家明白你自己可以睇到㗎，同埋咧你哋喺我嗰個文法聖經咧你睇你撳到下邊一節咧，你睇到 ISA 咧就係正話嗰個 chart 啦嚇，Interlinear Scripture Analyzer 咁咧嗰個咧字匯嗰個咧就 click 到去信望愛㗎啦好勁，個個都話喎點解做咗啊？哎呀做咗7年㗎啦，同埋你可以撳埋英文版㗎，英文版咧仲硬啊！睇到嘅字咧，好似個希臘文嘅嚇。我都做咗個 chart 嘅，我唔講先啦嚇。我想講呢個翻去嗰個先 backspace 係咪啊？你要翻去？哦，呢個唔係喎，呢個太勁啦！呢個 PPT。你要翻去 PPT。邊一個？翻到第一節啦。第一節。嗱，我同你講，第一我要解釋咧點解佢 weight W 加個 S since 嘛係咪啊？因為唔使個 since 嘅，因為咧你睇ISA 咧個 since 咧佢就變咗 according as 又係 according 嚟㗎啦，所以 WAIT 又係 S 啦，所以就唔使 since 㗎啦。因為點解我本來有 since 嘅，但我都 cancel 咗，因為人咧個memory bank 唔係咁多，所以我最簡單 WAIT 啦嚇。好，咁我哋講呢樣嘢先啊。呢個第一節嗰度咧你睇個 VP 咧喺第二行嗰個 VP 呢個先係你個 main point，就話代啊嘛係咪啊？代去咁呢個第一個 VP 咧就係佢虛咗咧，就係話
係 how 嚟嘅。啊 VP 係兩個 function 嘅，一個係咩啊 how， 一個係 when。啊好，如果 how 唔得咧，就用 when 啊。所以佢話你咁待佢哋係咪啊？要公平待佢哋。咁呢個咧，佢個就係知道你有一個主人啦，所以你睇佢嗰個咧，就係你要咁待，唔好講因為你知道緊 ，actually 係個知道緊正在知道啊，正在知道。嗱，你要唔要學深啲啊？爆頭噶咯喎！你睇嗰個 VP 隔離咧 perfect 嚟嘅，睇唔睇到啊？即是perfect 咧就話以前到而家好，嗱呢個第二節唔使講啦嚇，咁我哋講第三節先。第三節嗱，正話第一個 VP 係咩啊？記唔記得啊？第一個 VM 係乜嘢啊？袋嘛，袋咧佢有兩個 VP 嘅，佢兩個 how 嘅。第一個 how 咧就係知道係你個頭腦噶啦嚇，依個咧就係點啊？你 praying 咯，係咪啊？懇切。依個就係懇切啊！懇切嗰度咧就話懇切就係我哋能夠開。嗱，呢個開咧唔係最高峰喎，開 Hina VS 應該最高峰噶嘛，係重要啊嘛。但係呢度仲有重要喎，係咩啊？係邊個字啊？個 purpose 啊，呢個係呢個好少教你哋嘅 infinitive 啊，個不定詞啊，不定詞嘅 function 係乜嘢啊？普通目的啊。嗰個咧就係大目的，我哋時常 focus 上大目的，我係話要嘛，呢個都要嘅。去祈禱咧就要神開個路，開個門俾佢哋點啊？單單開個門冇用嘅喎，係咪啊？佢想講乜嘢啊？講呢個咩啊 ？mystery 啊，講 mystery 咧，嗱呢個 which 咧就唔使啦，睇到嘛 ？which I been found。嗱，佢好緊張嘅，因為咧，保羅咧就去咗哥羅西，去咗哥羅西嗰度咧，第一樣嘢緊張咧就係外邦人冇福音，佢宣教士啫嘛，係嘛？佢想神嘅話語能夠俾嗰啲外邦人信主嚇，但係佢又有緊張另外一樣嘢啊，有神秘主義嘅人喺教會喎，佢又用翻呢個 mystery 嚇，佢唔係 secret 係 mystery， 有咩唔同咧？呢個睇到啊 mysterion 啊，呢個字啊就係英文呢個字，呢個第二個字 mysterion 就 mystery。嗱，我哋 mystery 咧就同個 secret 唔同嘅，我哋 mystery 咧就係講啟示，神已經啟示呢個 revelation 一路以嚟古人唔知道嘅，但係呢個 mystery 咧就喺神啟示咗啦，所以你哋要講出呢個 mystery 啦，就係神在基督裏拯救人俾人啦嚇。嗱 ，which I been bound， 嗱呢個唔使啦，明白嗎？一散啦呢度就睇到佢喺監獄啦嚇。嗱，第二個咯喎，知道啦，that I should make it manifest， 所以佢有去嗰個去祈禱咧，有兩個目的喎。第一個目的係咩啊？開路俾佢咩啊？講。第二個咧，能夠發明出嚟啊，彰顯出嚟。嗱，我時常中意睇一兩個 purpose， 兩個 purpose 有咩唔同啊？第一、第二個，你分析下。嗱，第一個 Hina 啦，同第二個有咩分別？我好中意做對比嘅，一個開個門，一個彰顯。講道都係用查經都係呢啲嘅啦。淨係睇個字啫。你嚟吧。一個係
前面一個係睇得見嘅，第二個係喺神喺心中做嘅。哦，係咪？嗱一個咧講話就係開講神嘅話語啦。呢個咧就係咩啊？佢自己能夠彰顯啦。邊個仲有個齋你冇啱對㗎嚇？俾你睇下你哋嘅分析嘅能力。我就會覺得係神嘅預備啦，因為神嘅開路啦，咁先神後呢個牧人咧就可以去將啲嘢講出嚟，即係彰顯出嚟。哇！你哋都諗到好多嘢，我諗太簡單啦！我開個窿咧，開通佢嘅啫，呢個即係發大佢啦，係咁嘅啫。我呢個簡唔簡單啊？有 reason 啊？啊！佢話咧，神開嗰條門，開個門啊嚇，開個窿俾佢啦嚇。呢度咧就係能夠 manifest 彰顯佢啦，係咪啊？嗱，你哋中意睇呢個睇唔到英文字啊 ，Phaneroso 啊，睇唔睇得啊？嗰個5319啊，個英文字咧，第一個希臘字，第二個字係 Phanero 啊嘛。姊妹睇唔到啊，睇唔到。嗱，呢度睇唔睇到呢個字？呢度啊，呢個英文字嚟㗎，係咩字嚟嘅？以前 Mickey Mouse 有個 cartoon 叫 Disneyland 啊 ，Fantasia 啊，咩嚟嘅？就呢個字啊 ，Fantasia。去燒啲柴啊嘛，咁個柴嗰度咧就個水飛上去啊嘛。呢個成個 cartoon 就叫 Fantasia， 咩意思啊？唔係 fantasy 啊，係彰顯啊，顯出嚟啊，明白未？Fantasia 啦，就彰顯。好，咁我哋睇第4節。嗱，呢度又係咯。嗱，你行就個命令啦嚇，行咧就如何咧？會如何咧？就第一個就第二個啦嚇。第一個咧就係話繼續中文係咩字啊？關會係咪啊？第一個交往啊！第一個交往，第二個 VP 啊？愛惜光陰啊嚇！愛惜光陰咧，愛惜光陰咧呢個字咧嗱。記得愛惜光陰係 how 嚟㗎嚇，平時講道咧多數用呢個 how 咧就變咗 main point 啦。其實唔係個 main point 係咩啊？行出嚟啊！點行出嚟嚇？唔係個愛惜光陰係行出嚟。點行出嚟咧 ？Number one how 咧就係點啊？挽回啊嘛，係咪啊？呢個字咧又呢個咧就係 energy 嘅字啦。gone 啊，睇唔睇到啊？Exagora 唔係，呢個係買啊 ，agora 係買啊，就賣翻出嚟 ，X 咧就出嚟啦，賣翻出嚟嘅光陰啦嚇。咁第二個咧就係要點啊？呢個 season 啦，調和嚇，調和能夠知道啦，調和知道啊。嗱，你記得咧，主要4章5節嘅 main point 係咩啊？交往啊，如何交往？咁你如何交往你都對嘅嚇，一個係賣翻嚟，一個係又要season 去啦嚇。好容易嘅就係一個就個 act 啊，個做嘢嘅嘢咧就賣，呢個咧就加味道。升呢啦，明白嘛？所以成日對比嗰啲，你係覺得好有味道㗎啦嚇。嗱，佢話那些有關於我嘅，但係呢度冇動詞嘛，冇所嘅。那 according to me 嘅，你告訴咩？推而故會向你告訴。會告訴你們嗱，所以咧佢講
去咧，我就係我 send 俾你嘅，睇唔睇到啊？呢扎嘢咧 ，whom 個動詞咧就唔使你去啦，啊，即係佢講，佢會告訴你 ，so that 你會知道，去告訴你 so that 你，所以佢知道有關於我有兩個啦，呢個咧就係知道，呢個咧就係安慰啦，有咩唔同？有咩唔同呢兩個動詞？一個係知道，一個安慰。用嘅身體語言啦，知道有關咩嘅？知道就想，安慰就係行動。啊，知道係邊度？安慰咧？心啦，明白未？係有陣時咧，佢睇嗰啲成日講嚟講都一紮嘢嘅，保羅悶悶啲啊，其實唔係嘅，佢兩個動詞。好，下一個，呢個講個阿尼西姆啦，係咪啊？嗱 ，who is 啦，佢講咗唔係係你哋當中嘅人啦，佢咧就又係正話嗰個唔同號碼嚟個咩號碼先啊？之前嗰字咧就係個知道係咩字啊？正話嗰個第8節1097啊，留唔留意啊？好，下呢個咧就係1107啦，呢個又係另外知道嚟嘅，嗰個係呢個係 gnosco 啦 ，know 啊要 know，knowledge 睇唔睇啊 ？knowledge 嘅嚇。呢個人咧就點啊？佢咧就呢個第10節咧就係第3個人嚟嘅，佢就問安啦。呢個阿伯好，如果唔使啦嚇，receive 佢啦，呢個外環冇噶嘛。呢個基督教咧係咁多宗教裏面咧，後做最多古卷㗎啦，好多到咧，我哋成日自己爭執邊個古卷，所以咧揾到 A28咧就最古卷啦，所以咧就冇呢節嘅。所以基督教咧，如果冇咧，我哋括住佢，咁大家知道嘅嚇。所以佢哋好多我中意 archaeologist expedition 啊，揾嗰啲古卷嘅。但係我都想講點解有陣時保羅咧嘅 style 咧都轉咗嘅嚇。有陣時好似淨係講，最後咧保羅佢喺監獄嘛，簽個名。但係我媽媽冇讀過書㗎，我讀咁多書啊，我媽媽冇讀書㗎。咁我媽媽要寫信係點㗎？代筆啦，嗰陣時要點啊？俾錢㗎嘛，去街市嗰度係咪啊？有個一檔㗎嘛，俾佢。有陣時咧，邊個寫啊？阿媽唔識邊個寫啊？阿爸寫咯，係咪？阿爸唔寫，邊個啊？大家姐啊，大哥寫啦嚇。嗱，最後咧，阿媽就佢讀一次俾阿媽聽。阿媽講OK 啦，寄俾你啦。咁算唔算係阿媽嘅信啊？都算喎。以前都係咁㗎，而家都係用呢個方法嘅嚇。咁有陣時咧睇到摩西嘅時候，摩西嘅書有陣時我哋講緊作者。我自己好中意寫嘢㗎啦，我寫咗15本書。你睇我第1本書同第15本書嘅方法真係唔同嘅喎。因為點解咧？第1本書嘅時候我直接啲啦，第2本書又我寫嘅成長咗又有唔同個方法喎嚇。有陣時我睇咗呢啲咁，我就下一本書咧我又唔想，我又用呢個 style 多啲啦。但係都係我嚟嘅喎。但係對好多學者咧就覺得呢個唔係我咯，唔可以係摩西年輕同摩西路嘅時候寫嘅方法咧好唔同，所以佢哋時常爭執呢個書唔係摩西寫嘅，但係其實同一個人嘅喎。我有陣時講到咧，我講敘事啦，我講詩篇啦，嗰啲我又唔同嘅 style 講法嘅喎，所以咧好難 predict 嗰啲人。但係因為我用嗰啲 computer 即 analyse 佢咧，就話前面後面唔同嘅。但係呢個前面後面唔同先係嘅人嘅豐富喎，所以我唔識點解俾你聽。但係咧有陣時 analyse 啲咧都好唔同嘅，即係我講保羅書信啊，同我講詩篇完全唔同嘅人嚟，你都懷疑佢係變態，即係 bipolar 啊。
其實佢哋有一啲嘢嘅係真係有bipolar唔同個方式嘅，就係咁先豐富啊，唔係咁唔係混亂啊。但係嗰個唔同嘅文體咧，佢哋用唔同嘅方法，同埋佢哋感受喺每段時間又唔同喎啊。好就係咁啦，想講下一個。啊，冇啦嚇。嗱喺度就問安你啦嚇，就問安啦。嗱佢咧問安嘅時候咧，佢就去敲咧嚇，就係佢係掙扎，就係祈禱掙扎啊。但係咧，但係你記得佢唔係講祈禱掙扎，佢係想講問安大目的就係你係站立得成熟啊，你成熟站立。啊！佢未講完嘅喎，點解未講完？咩字啊？咩字知道佢未講完？正話嗰字就係講問安嘛，就係你能夠站立得穩嘛，係咪啊？咁我點知道呢12節仲係講緊同一樣嘢？邊隻字啊？啊？火啊！嗰第二個字啊，睇唔睇得啊？佢未講完㗎，因為呢個咧嗱，我想講呢個啦，嗰個燒啊，呢個咧就係講個 salon 啦，睇唔睇到啊？燒啦上電腦啦，BibleHub.com 上電腦開 BibleHub 嗱，呢個要用啊，我教你哋呢個 BibleHub.com。有陣時咧掙扎位咧就喺嗰個 salon 啊嘛嚇，Bible Hub BIBLE 呢度嗱呢個 Bible Hub 咧就好勁嘅你拉落去咧，你睇嗰個 Interlinear， 再落有冇 Interlinear？ 再落翻正話嗰啲 icon 嗰個 emoji。有冇？係啦，呢個唔同 colour 咗。係啦，應該呢個 icon 啊，要變咗 colour， 去 Greek Interlinear chapter 嗰度。好。呢度去 Colossians 第4章，拉落，第4章，揾呢啲好緊張，咁多人睇字咁拉落去第幾節？而家第1節去到，我知係第幾節啊？13。嗱，而家有啲嘢咧好玩嘅。未到希路家㗎啦，應該13，呢個13啦。上你俾大啲嘅字佢都睇唔到。OK。我因為睇唔睇得啊？因為邊度13因為我見證就是呢個就是 that hot 嘅就是嚟嘅，唔係因為就是。佢有大，唔係 salon 咯喎 ，corner 咯喎，係咪得佢有 polon， 咁你撳4192上邊呢個 polon 咧就係話pain 啊，正話佢話好有熱心啊，佢痛心嚟嘅 polon 係咪得？我有polon， 好明白嗎？點用呢個點用呢個 Bible Hub？ 好，你 demonstrate 睇下識唔識用 BibleHub.com 先。OK。去得你哋得㗎啦，揾嗰個 Interlinear emoji 黃色嗰個出嚟，明白未啊？我教你用。
得啦，第二有嘅啦，第二隻 fiber 盒得啦，唔好理啦 ，enter 好揾咗個 emoji 出嚟先，再落一紮 emoji 揾個呢度 interlinear 睇到嘛？你要學呢樣嘢咁要 chapter。 check 喺度interlinear check 好，咁左邊 Matthew 嗰度撳 Colossians 拉啦，最快就好入呢度咁嗰邊轉咗第4章拉到13節，識唔識啊？就係咁啦。基督教咧乜嘢都 transparent 嘅咁就哎呀呢個字錯咗，你緊張唔使緊張㗎，你可以睇下拜不恰佢有唔同嘅字好咁呢樣咪翻返去 OK PPT 啦佢話我有大嘅其實佢唔係大嘅添你睇下佢係咩字？個 quick 字係乜嘢嚟嘅？唔係大嘅。第13節呢個 Paul， 哎呀，阿 Louis 你個大學咩大學？唔係你唔係呢個大學喎，你係 CDU 喎。呢個咩大學後邊隔離個字4183，燒隔離個咩大學點解你睇唔到嘅？呢個字叫咩？Poly Poly 係多Poly 係多我多痛但係正話咧，如果你睇個 Bible Hub 唔係多個字嚟嘅，你要邊個翻去睇 Bible Hub 應該係 hyper 嚟嘅，呢係 Poly 嘅。唔係 Hooper 喺後邊 over 有得啦，咁啱啦 Poly 我有 Poly 嘅熱心呢個嗰度咧就我有 Poly 嘅痛心識唔識睇唔係咁難嘅咋，呢個 Poly 嘅字嚟嘅。我嚟香港都我唔知係咪 Poly， 我淨係諗住 polyester 嗰啲咁而家知道 Poly 係好多好，咁呢度講我好多 Poly 啦到咗未我有好多 Poly 呢個咧就係另外咧就係路加啦，係咪路加冇嘢講啦，人民安你明白咧？保羅咧，佢雖然喺監獄裏面佢啲同工朋友都係冇放棄佢又冇放棄佢嘅朋友嘅，所以佢啲信咧就好有 feel 嘅但係有陣時後生時就睇咧，哇咁老土嘅問咁多嘢，呢班人我又唔識嘅而家我知道慢慢咧，佢都紀念唔好講60幾歲有陣時我嗰日揾到一個名，又唔知係咪呢度 Steve Out 我邊個嚟拗頭都忘記咗，啱上個禮拜俾我真係，我擠咗喺 list 嗰度，咁我寫咗俾佢，呢個邊個嚟？即係忘記咗，但係保羅唔記得晒啲人啦好呢個咧就係、又係民安啦但係呢啲唔同嘅人嚟嘅，呢個佢就係講盧底家嘅人，因為盧底家係最近哥羅西嘅啦所以都要同佢打下招呼嘅。16節嗰度咧whenever 你睇到嘛whenever 嗰個動詞就唔使理啦。whenever 喺邊度讀嘅時候咧佢咧就呢個啦make that it should be read， 即係 make 咧英文字就係 poem poem 作詩係咪poem 係作詩作出嚟噶嘛作令佢被讀出嚟，咁咧就要讀出嚟，有咩唔同咧？呢兩個前面後面有咩唔同都係讀出嚟。好嘢喎！邊個諗到
咁叻啊！聽唔聽到啊？讀出嚟，好俾佢被讀出嚟，犀唔犀利啊？哇！嗱，呢個 aorist 咧，即係過去式㗎。嗱，個命令咧點解過去式嘅？即係以前講嘅咩？唔係命令咧加過去式啫，就係一次過講咗去。present tense 就繼續講。AOR 咧加 IST 喺後面咧就過去式㗎。哇！好犀利喎，嗬！而家我都知道啦。讀出嚟好俾被讀出嚟，因為佢哋以前咧就冇咩紙嘅，所以靠口傳嘅。即係咩講？講謹慎，能夠點樣應驗啦？18節要記住啦。嗱，你睇到呢個 VM 啊，呢個咩 tense？ present 有咩唔同 ？present tense 繼續 aorist 咧一次過係啊，繼續講一次過。好啦，咁啊差唔多，仲有啊VI 呢個 passive 睇到嘛 ？was written 嗱，你睇英文字咧係邊隻字嚟㗎？你 cut 咗第一個 letter 得㗎啦。咩字嚟㗎？英文字 graph 就 photograph 咧就寫咯，明白未啊 ？graphic 你寫個 graph 就係叫你佢有陣時都講㗎，藉著腿預估同安尼西姆。好啊，好，今日暫時啦。有乜嘢想問我有關第4章嗱？下個禮拜就到我1到4章講晒啦，好精彩嘅，你翻嚟聽啦。好嘛？好，有冇嘢想問我？冇啦嚇，我好感恩啊！你哋個個都識睇啊，呢個好重要㗎，因為咧教我浸信會嚟啦，我哋個個都係祭司嚟嘅，即使咧我哋唔係天主教嗰啲要神父最後嗰個權威嘅，我哋個個都可以討論嘅。如果我可以升到你哋到呢個討論 level 咧，就大家好開心啦嚇！正話姊妹咧，哎呀 active to passive 啊，係咪啊？哇！呢個咧就係呢個寶貝咧，就係你大家可以揾到嘅嚇。所以我哋咧唔係 secret 嘅，係乜嘢啊 ？mystery 啊 mystery 嚟嘅。呢個 mystery 咧唔係話揾唔到嘅，呢個 mystery 咧就神已經啟示俾我哋嘅 reveal 咗俾佢，即係基督教一個 reveal 嘅 gospel 嚟嘅，唔係一個 secret gospel 嘅，因為耶穌基督一次過為我寫十字架啫啊，所以呢個就係很古以來人哋唔明白神點解喺耶穌基督可以喺一次過為我哋罪擔當神嘅罪過啊！好，一齊祈禱。真係天父滿心感謝讚美你，俾我完到第4章，睇到保羅真係好有熱情，睇到好多人佢喺監獄裏面，但係有冇忘記朋友？佢朋友有冇忘記佢？喺監獄裏面，佢都有好多感受啦，同埋佢都有好多負擔。佢監獄裏面佢都話，佢係神，佢只係諗到神如果開個路俾講福音，同你個彰顯將福音彰顯，呢個就係佢最大嘅願望。所以求主，我哋知道喺香港或者係喺邊度都好，我哋都係好困難。最近睇到媽媽同個女墮樓，睇到佢真係冇盼望。即係福音俾我哋有盼望。求主與佢同在，咁祈禱奉主耶穌名求。好，再多謝一次。將呢個 PPT 改咗。